咁食糖水啊？做咩唔食啊？我哋西域人士習慣凍食。我啱啱攤凍晒至落嚟嘅喎。哦，咁食啦。喂唔出奇啊！每晚子時開始，我哋雙手就要休息，所以食嘢唔可以用手。咁你出聲啊！主公叫我招呼你，我點能夠怠慢嘅咧？等我餵你。妹，你食唔落唔好食啦，嘥晒啲嘢。咁不如你食啦。做咩唔食啊？唔好啦啩？哇！你會變廢嘢！地球有危險啊！個樣咁似，冇理由㗎。佢開始習慣我個樣啦。喂，呢度守衞咁森嚴，有冇缺口開出去？將軍，我哋度冇缺口㗎啦。我明白呢個問題對你嚟講真係有啲尷尬。不如咁，你話我聽，會唔會有個窿捐入去可以離開呢度咧？哇，咁黑實冇人知啦。錯緊篤，錯緊篤。喂，咕喱佬啊，叉吉篤有咩分別啫？好啊，簡單嚟講，即係叫你連續懟4下啫嘛。佢又玩爆破添啊！你爆我道門！真真係老母啊！阿真，咁嘅一個絕色女子，難怪金將軍會死喺佢手上。我肯定呢條女一定係呃完感情又呃錢嗰隻。咦？唔通你都係？其實每個男人心中都有一個賤人。賤人唔交租，包租婆乜你霎時間出現啦？十你嘅死人頭！冇錢交租啊！學咩人練兵打仗啊？劉備大晒啊？衰權惡晒啊！過2日咧，你再唔交租，我收翻呢塊地咧起碧桂園，知唔知啊？略懂略懂。僆仔玩嘢啊！我講得咁清楚，你同我講略懂？明晒嘅，我略懂係個口頭禪嚟嘅啫。阿嬸，你可唔可以落開把刀先啊？唔得，包租婆，我哋同曹軍開戰在即，只要打贏咗，交租自然唔成問題。但係問題係，你可唔可以再通融下？你班死僆仔啊，爛泥扶唔上壁嘅，仲話打曹操？你知唔知啊？金融海嘯啊，知唔知次按風暴啊？我都失手啦，仲想贏？好，收你9節。好。各位兄弟，包租婆睇死我哋，話我哋今次一定會輸，我哋就證明俾佢睇，今次係佢睇錯我哋呢隻股。冇錯。打倒曹操，有錢交租；打倒曹操，有錢交租；打倒曹操，有錢交租。老婆，睇嚟呢班友啊真係冇水㗎。如果唔俾佢打呢場仗搏一鋪，我哋根本血本無歸。你點知啊？係頭先揾周睇小喬啊，佢真係乜都冇㗎。手噃？夾過去沖涼啊，身度乜都冇。又想打我？點會落屎坑度？仆街！
丞相果然係神機妙算。吳軍以為我哋長途跋涉走陸路，集中兵力喺江東同佢哋決一死戰。估唔到我哋會偷襲。夏將軍，呢個僆仔見到我哋係曹軍，都面不改容，小心有詐。佢咩我老母？小心啊！有感覺啊！你唔好淨係睇我外表啊，其實我內裏都好有欣賞價值㗎。應該講，我係一個萬中無一、絕世鍾情嘅好女子。回光陣。何其壯觀啊！幾廿歲都要出嚟拜，點知係壯觀啊？直情係壯烈啊！講到呢度，你都知我係一個敢愛敢恨嘅人。我諗係時候俾你睇下我嘅真面目。清一聲！好嘅。小壞夢啊！喺山上面啊！去走啊！小鬼哥！呢個仲幫大霧鬆人，哈哈哈哈！仆街仔攔我，我咪嚟攔你啊！
唔怕，有我。喂，醒啊！你再唔醒，我抱你翻去㗎，好冇？你係都唔醒啊嗱，我孭你翻去。咁係咩意思啊？係我草字隔離加一個米字，而且仲寫上一個番文。今晚黑，無論如何同我偷佢一支旗翻嚟，我要喺佢樓字隔離寫個菜單，加3餸1湯。神罪嗰個萬死，陸路偷襲唔成功，就水路強攻。丞相請三思，我哋雖然有80萬大軍，但係水性不佳。禀告丞相，船上左搖右晃，連日嚟所有士兵都見頭暈不嘔啊！所以我哋，我就係唔相信，點解只有南方人先熟水性？我哋北方人每日都騎馬，都係咁搖嚟搖去嘅咧，點解唔會暈嘅咧？好簡單，我哋騎馬嘅時候習慣咗前前後後咁噏嚟噏去，咁樣由聽日開始，所有人都要打側身騎馬，變成左噏右噏。只要咁樣習慣咗，咁樣喺水上邊，仲點會有咩暈船浪㗎啦？係啊，我哋點會諗唔到嘅？都係丞相高明。丞相就等我訓練80萬大軍搖風擺柳，一舉殲滅東吳，等我將功贖罪。跪低！臣該死。丞相息怒，獨步單方乃係兵家大忌，雙管齊下先至係良方妙藥。我已經請咗史上最厲害嘅殺手去暗殺劉備。我知道係拉登。錯，係傳說中嘅終極殺人王火雲邪神。丞相，你揾嘅呢個老嘢究竟掂唔掂㗎？天下武功，無堅不摧，唯快不破。我打穿隻手，都冇眨下眼，驚驚！嗱，而家我就射我嗰度。係咪？我都話唯快不破，我一揼低頭，佢就瀨嘢啦。大家唔使緊張，斷手斷腳我慣咗噶啦，區區1、2寸嘅嘢難唔到我嘅。係，你咪有個神醫華佗嘅，唔該叫佢出嚟同我做手術。啱啱打中嗰個就係華佗。點解你啊？梗係發夢啦！唔係發夢，真係我啊！哇！好啦好啦，變返。